咧就即係個髮型師一齊咁啊，即係話 supermodel 咁樣整晒頭。咁我就話而家咧喺天橋上面做 fashion show。咁當然我呢張相咧就直情係瞓晒落地咁滯，即係盡量用到低角度去影到佢高好多啦。咁然後就用風扇去吹啦。咁你見呢度咁多日光咧，其實我就想製造一個喺天橋上嗰種效果。所以呢一張相咧，亦都係有兩支背燈喺後邊。咁我特登影到佢穿晒燈，即係嗰啲光係入晒嘅，咁就係有好多呢啲光環、光斑出晒嚟。咁於是就做到呢個效果。咁當然因為佢嘅身有咁多部分係露出嚟，我哋係搽晒啲 baby oil。嗱，記住搽 baby oil 喺個 model 嘅身度，同搽太陽油或者花生油、粟米油係唔同嘅喎。如果你想佢係個皮膚有光澤咧，就搽 baby oil。如果你想佢係立令好似周身汗嗰種感覺咧，搽 baby oil 係唔得，因為 baby oil 個皮膚會吸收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想佢好似油令，又或者係出晒汗嗰種感覺咧，你係要搽太陽油或者花生